又唔大冇，你都冇睇唔到冇諗過呢啲事情可以咁大。而家102咯，睇下行到過嗰個而家個時間。嗯。有啲配合水。啱先真係唔知係3次定2年，淨係見到大黑影一跳上嚟，跟住就好快跳翻落去，絕對唔係人。呢條過都冇見爬上去。235係瓜中間，299係瓜中間。我地下嗰度咧，係嘛？下邊有啲管喉管啦。哦，呢啲係自來水喉管。係，同埋可能煤氣嗰啲咯。應該係唔係煤氣係電。總之所有嗰啲都係嚟晒呢度㗎啦。喺呢度去。條公安不樂嗎？佢又去同，佢又去同。晒，佢快好慢。仲有一次係拖到機場，其他就唔使點樣。好啊，唔使錢，即係交通各方面。交通使唔使加埋有1000蚊都唔使。我諗連埋我哋聽日即係後日做嗰轉，應該計埋嗰後800蚊到咯。即係我今日唔多人，你喺啲房。好多房可能都係全部。今日入嚟都好少啫嘛。咁咪入嚟都可能都得幾團人入嚟咯。我哋琴日行過，周圍都好多人入緊水。係咯。即係話又係差唔多呢個時間，真係出嚟行啊嘛。
係啊，我哋放好行之後，跟住佢話去換房，跟住行到呢度就好多人喺度游水。係咯，都有人去泳池打撈嘅。係啊，係咯，跟住做清潔咯。琴日呢度見有人嘅，係啊，呢個泳池。係咯。從黃山出嚟先。咁都真係幾多人去咁多個泳池嘅，每一間房出開咗之後，跟住又呢個泳池就泳池清潔啦、消毒啦，一定要做嘅呢啲。係咯。而家08分，跟住就7分鐘到啦，行過嚟。係啊，唔使10分鐘㗎。嗱，沙灘我哋啲鋪都係冇開喎。冇開啊！而家鋪都係冇開。我哋嗰日琴日見咧，呢度沙灘都好多人而家。係咯。始終琴日星期日啊嘛，真係星期日星期日。假期即係即係可能佢本地人咧。因為佢今日放假，咁佢哋咧係咪有啲度假？即係今日就 sell 翻屋企啦，聽日翻工。係啦，咁樣咯。可能都係本地人度假咯。係咯。